係咪呢邊先係計嗰分白色白？20分都咪變咗。呢邊？啱啱啊！咩啊？呢邊係白色，呢邊啊嘛。唔係，我覺得唔係應該貼呢個。唔係呢個20。點解嘅？咁樣睇啊嘛。唔識用呢個啊！3分嚟啊！3分嚟啊！好麻煩啊！用呢度。點解會淨係呢度？走走走！佢掉入嚟個底啊！喂，呢先係要見手哇！好激烈啦！我以為佢偷到添。點解我比賽唔喺呢度比？幾舒服啊呢度，又近路翻屋企，幾靚咯，好近啊！8秒進攻，5秒，3秒。因為我太多嘢入一。300。點解要過嚟咁晚翻工？好好嘅答案啊！好浪費時間啊！啱，正確。如果通年喺情人節俾8秒進攻，我會開心啲。人節都3秒。㗎啦，唔係。係啊，邊個換邊個啊？30秒。好啊，拖拖騰騰啲嘅就換人。阿豪。可能前年冇工翻咧。咁人生真係慘，見到成個一推車，自己一個喺街度36。翻過啦，冇啦，冇講嘢，睇到條片咁啊，我死緊啦，400。好啊，好似，但係拍片有8秒進攻22吧。想打波。8秒。
兩分。我差啲丟到。8秒進攻。88咁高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打氣下。13板。3號。睇唔到，我淨係睇到咁。即刻我哋出邊嗰度。你唔使3號。捉人啊！咁咪捱咗幾耐咧？我學捱咗4粒鐘，捱咗3個鐘，悶到我。我估唔到你嘅年。咩啊？Tony講幾多？Tony 啊咩啊？乜年齡啊？ ？Tony 咯。話咩啊？估唔到我嘅年齡。你估幾多？我唔知你中學定又唔知咩學。估下，我俾你估。你估下。紅色天拋3次。20歲咯。你話我年齡20歲啊！我真係估唔到佢幾多歲喎。心情好差啊！突然間，我唔怕啦，我走啦。叫你陪佢講笑。係咪咁開心？唔係咯，有幾可啲 TA 會同我講，搞到我唔開心，佢係第一個咯。咁你記得我嘛？呢個我哋嘅禮物嘅呢個係我算唔係葵芳嘅咩？好勁啊！呢個球，唔係呢個0號，邊個嚟7號啊？7號嚟㗎。點啊？你係咪可以幫手企呢邊啊？你右手得唔得閒？好啊。點解啲嘢咁犀利嘅？係咯，唔知跌晒出嚟好驚啊！你知唔知我而家？我驚到而家。擺咗一晚嘅喎，真幫佢解啲。哇靚啊！13號燒嗰個。今晚你又幫佢解？我解體咗。我唔知啊，唔識揭啊，我唔識揭呢個分牌。1分鐘。唔識揭啊嘛。幾多歲啫？認真？你係咪8咯？你係咪13？我唔好神奇，等先，好驚啊！你等，我驚爬樓。8秒。琴日雨姐罰撥嘢跪玻璃喎，知唔知啊？喂，20秒一球。咩啊？唔知撥嘢，唔知得罪咗雨姐，跟住雨姐話要佢跪玻璃咯。哇！呢個拋球係點睇啊？好似我突然間覺得有冇我影子啊？3秒。即係5秒。8比13係嘛？係喎。咁大個字。好細粒喎，8比13，白色影先，第一節，唔好忍咯。